咪起身啦？康家1號，好啦，高啦，起身啦，高啦。喂，你係咪攰咗啊，康家？高。喂，好啦，收聲啦，走啦，唔要你。7:35。喂 ，Hello， 早晨，大家好啊！係啊，我哋有個咁嘅更簿啊，因為咧看更2號，我1號上翻去就要開工啦。咁啊，係啦，今日咧我哋簡單拍翻個咧新手爸媽嘅日常啦，亦都係只係賴 BB 初生嬰兒之日常啦。咁就係啦，因為我要睇翻對上嗰次咧係幾時食奶，咁啊計翻啲時間，即將幾時準備食奶啦。咁我哋採取呢個分工合作制嘅，咁通常都係噶啦。大部分時間如果我做到咧，我都想幫輕啲啊，新嫲等下新嫲可以休息下噶嘛。咁啊，新嫲就翻咗夜更，就係其實叫早更，早更係7點幾嗰轉啦。咁我就之前嗰轉咧2點幾嗰凌晨2點幾嗰轉就當咗更㗎啦。咁好好啊，賴 B 而家咧夜晚都瞓得幾好，瞓到成差唔多5個鐘頭，所以我哋叫做開始有覺好瞓。因為之前佢都係反覆3個鐘頭食一次奶㗎嘛，咁而家好少少啦。咁啊上次食完係7點幾，而家係9點幾，都仲有啲時間咧。咁我哋可以咧食個早餐先，咁就轉頭就開奶俾阿賴 BB 食啦。通常啦，日頭唔定嘅2-3個鐘頭到啦。不過好彩真係夜晚嗰度咧可以瞓到咁耐，我哋有覺好瞓啊。之前醒幾轉嘅。好啦，食早餐。哇！除咗食早餐咧，其實我哋都仲要準備其他嘢啦，就係因為有呢個湯包同埋嗰個炒米茶。因為咧嗱，之前好好啦，婆婆過咗嚟啦，婆婆每朝早咧就幫我哋準備呢啲嘢噶啦。咁而家婆婆翻咗香港，咁啊呢幾日咧我哋都要開始咧就靠自己啦。咁啊睇下點樣安排啲時間啦。好啲嘅，而家佢瞓到咁晏，咁就係咧，因為我哋都話用燜燒煲啦，煲湯啦，咁我哋就要朝頭早準備嗰啲湯包，咁啊擺落去，咁就晏晝有得飲咯。咁啊呢啲湯包咧，我哋喺金池訂翻嚟嘅，佢有成30個啊，每日唔同㗎，咁有唔同階段啦。第1、2，我哋進入第2階段咯喎，咁就係第12天。沙參雪梨滋潤湯啊，咁佢有講有咩好處嗰啲啦，同埋咧要點樣整嘅？通常咧就係啲料咧要浸一浸水先啦，同埋清一清表面啲泥沙，跟住咧就係加豬肉啊、豬骨嗰啲，咁啊滾一滾去睇下使唔使出水啦，飛水啦，飛一飛水，跟住就煮咯。我哋就會擺落去燜燒煲度煮，所以滾咗，跟住擺落燜燒煲就得㗎啦。咁啊仲有呢個炒米茶，炒米茶咧。就係咁樣做好晒一個湯包咁嘅樣噶啦，咁啊揾個熱水浸下佢就得噶啦。佢一包佢話咧可以浸2公升嘅，不過咧飲到拉尿都飲唔到噶，所以我哋通常沖一壺1公升左右嘅啫。咁啊賴 BB 因為有飲呢個母乳啦，咁所以咧媽媽咧好注重嘅其中一樣嘢就係要補水啊，所以咧有大量嘅湯水同埋炒米茶等佢去飲嘅。因為咧有日真係試過咧佢飲得唔夠水咧。即刻個產量即刻大降啊！係降得好犀利嘅。咁後尾咧飲翻足夠嘅水咧，佢就發覺個產量都足夠嘅。但係啦，產量足還足嘅，我哋都唔會全人奶同埋賣身位嘅。咁我哋都係會賣餵下配方粉嘅。
生完之後咧，其實阿新文真係好攰嘅。個身體你知啦，搞完咁大個工程咧，好多都狀態都未係好回復啊。腰酸骨痛有少少啦，所以咧點解話我哋幫手餵到咧就會好好多啦？因為佢如果仲要抱奶個姿勢啊，餵奶個姿勢有陣時攆住咗咧，佢會令到佢啲背好唔舒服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用奶樽入起嗰啲奶粉去餵。呢度買嘅燒圍腸啊，好，我哋覺得幾好食，唔算太鹹，唔錯唔錯。今日呢啲係咩嚟㗎？雪梨沙參。個炒米茶咧，我哋通常攞呢個壺咧裝住佢咧，沖咗先。跟住咧會倒入個暖壺度嘅，因為個湯泡咧太大個啊，塞唔到落去啲暖壺度啊，所以分開。咁呢度咯，同埋可以咧用呢個壺咧擺落去電磁爐度滾一滾佢。我就飲奶茶，新麻咧就要飲炒米茶啦。哇！諗翻起咧〜新文生完之後咧，第一嘢咧，佢都係問我哋食唔食嘢，而我哋食唔食嘢，最後咧，佢就都係俾咗個多士我哋啊。就咁搽咗牛油嘅多士，咁嗰塊包咧就應該係烘過嘅，烘過，但係啦攞到上嚟就攤凍咗，咁攤凍咗就變咗又係淋翻少少嗰塊多士啊，好記得嗰塊多士。因為咧搞咗成晚，其實真係好肚餓，突然間有個多士隻下咧，算啦，你會覺得好好食噶啦。order 咗奶油多啊，炒米茶咁嘅色啦，少少啡啡地、紅紅地，冇乜特別嘅，淡淡地 OK 嘅，我都飲得㗎。咁但係而家就係新麻早餐嚟嘅。好，早餐多士配炒米茶。早排我哋係配湯嘅，因為通常嗰煲湯咧夠大煲咧，第二朝都仲有得飲嘅，所以咧係呢個湯加多士嘅。你查下佢啊，係好查㗎，自己做嗰啲嘢貴啲㗎嘛。媽媽呢排都好攰啊，因為咧你知啦，生完咧咁大嚿嘢出嚟咧，佢個身體裏邊咧仲係亂七八糟緊嘅，啲嘢都未移位啊，唔係啲嘢移咗位都未回翻正啊，咁啊，所以好好休息下佢係要。同埋而家咧，媽媽好快咧會冇電啊，好攰啊，個人仲係腰骨痛點啊？好啲啦，係咪啊？冇痛啊！冇痛啊！咁其他身體裏邊嗰啲痛都開始冇乜啦，因為開頭嗰個禮拜咧係要日日食住止痛藥嘅，因為嗰個傷口啊，佢有亂個針啊，盆底肌個盆底肌好痛啊佢，咁啊仲有個子宮你都話會縮翻上去嗰下都會痛啊嘛，咁而家so far過咗個幾禮拜就真係好好多啦，好好多啦，係攰咯，係攰咯。早餐部專員搞完咧，媽媽咧就要搞埋看更1號先，餵飽看更1號先得啊。不過看更1號呢排啲腸胃唔係咁得啊，所以咧淨係食雞胸、食雞肉啦，同埋西蘭花少少啦。可能咧，因為我哋煲湯啊，煲湯咪有啲豬肉嗰啲嘅渣嘅，咁我哋攞咗嚟俾柯拉哥食嘅，咁可能咧食得多得滯啊，因為咧隻眼閃閃慢攻擊咧，婆婆咧忍唔住咧就會俾佢一啲嘢，俾佢一啲嘢，結果咧零食又食多咗，豬肉嗰啲咧又食多咗，可能就係咁啦，搞到啲腸胃唔係咁好咯。咁OK嘅小事咧，佢係淨係屙爛煲啫，咁啊冇乜嘢嘅。而家食翻咧清少少咧，咁就 OK 啦。哇！不過條友咧都衰啊，而家食完嗰啲豬肉之後咧，佢有啲嘢又唔食啦，開罐頭俾佢，佢都唔制啊。咁其中一個原因係應該係要掛住看住屋企嘅，所以佢就唔係咁有胃口食嘢啦。早排就而家好啲啩，不過佢不嬲都係咁嘅，唔係咁食嘢。阿婆婆唔喺度咧，我哋要咧重新掌握翻我哋個
廚房啊。咁阿部長戰鬥力弱咗啦，咁未諗到好多嘢都。咁但係我哋要諗下今日晏晝食咩啦？你想食咩啊？想食米線。米線？米線？喂，唔係喎，我識整喎，我有整過 B 哥米線喎。但係我哋仲有冇米線啊？但係我已經唔記得你點整，陣間裝下先。好啦，好啦，陣間整米線食啦。因為其實開頭嗰幾日翻到嚟咧，我哋連晏晝咧都好少食啊，因為啲時間錯到根本係錯到完全係錯 Q 晒啲時間嘅，咁所以嗰陣時咧淨係食晚餐啫。係啊，嗰排係淨係食晚餐同埋各自食咯，因為真係好攰啊嗰排。咁阿婆婆又話佢唔食咁多，佢話驚翻佢肥，所以佢又唔好食晏晝。咁係咯，淨係食夜晚嘅嗰陣時。阿婆婆真係餐餐都好好餸㗎，同埋佢煮到好多咧嗰啲好咩？你小時媽媽嘅係新華媽媽嘅味道咯，最好食就係媽媽味啊嘛，所以阿新華媽咪過咗嚟係佢係好開心嘅，食翻好多咧細個食嗰啲味道啊，同埋咧阿婆婆又有整年糕啦、蘿蔔糕啦，碗仔翅都有啊！仲有咧，最後臨走嗰晚咧，整咗咧嗰個咧家鄉炆鴨，哇！嗰個家鄉炆鴨都係正。帶你去曬下太陽先，雖然今日冇。係喎，漏咗你喎，開間1號叫你伙食。知唔知啊，老細？開飯啦！攰得滯唔食啊？有嘢食你都唔食㗎啦，衰仔！煲湯咁啊，啲豬肉飛一飛水先。咁咧，因為咧成日煲湯嘛呢排，同埋咧我哋覺得咧煲湯咧要有骨頭先正嘅。咁見唔見到啊？呢啲係豬 pork ribs 啊！咁我哋喺咧 Bolton Market 買一大排翻嚟咧，分到午餐㗎啦。咁但係要翻嚟自己剁佢啦。咁就呢度係咯，一拋我哋飛一飛水先。咁咧，佢包裝建議咧就係1.5至到2公升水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哋用燜燒煲啦，佢唔會蒸發太多水分噶嘛。咁我哋就同埋飲唔到咁多。如果你咧大家庭有4個人咧，2公升煲咧都夠飲嘅，落多少少豬骨。咁我哋咧1.5公升水，咁就煲佢啦。開火。咁我哋大火煲滾佢先，跟住咧再滾佢咧15分鐘到先擺入個燜燒煲度啦。好啦，差唔多醒啦，咁啊準備去沖奶先。嗱，睇下有冇時間介紹下我哋呢個新嘅水吧位啦。呢部好好用嘅，呢部係嗰個自動嘅水機啊。咁啊好正就係咧，佢會煲滾咗啲水先嘅，跟住咧將啲水咧 keep 喺70度，keep 住70度，因為沖奶粉嘅溫度係70度啊。咁所以咧一撳即刻可以攞嚟沖奶粉咯，你唔使就攤又成咯。咁啊嗱，而家熟手㗎啦，講真，120 ml 水4殼，因為咧開始大食咗啦。之前咧沖100 ml 嘅啫。都要啲時間嘅，就算助凍水都要分零2分鐘。好，準備記得 check 下先，個樽要扭實，跟住試溫度，爭少少，跟住一樣成日漏咗嘅圍巾，因為咧佢條頸咧好大條折痕啊，千祈唔好俾啲奶入咗去啊，唔係咧會痕嘅。坐直啲先食，
係啦，冇咁易逐親啊。好啦，接啦。哎呦！小朋友你知上鏡啊，平時你唔係咁嘅喎。平時咧嘻嘻哈哈要食到。未食夠㗎，不過要唞一陣先，係咪？唞一陣先啦。哎呦，哎呦，係啦，唞一陣先，唞一陣先，係啦，好攰，係咪好攰啊？食到，係啦，好，係，再食，好，再食，哎呀，係啦，好心急啊！佢咧面嗰度咧有啲甩皮啊！我哋開頭咧就聽 Mi 威講咧用人奶去咧印佢嘅，咁啊真係幾 work 幾見效果，佢滑正晒㗎。咁但係後尾咧又試過用花士令，不過花士令效果好似冇咁好啊，有少少咧好似咧封住咗，唔係好透到氣咁啊。咁所以後尾我哋都冇用花士令 keep 翻用翻人奶咧去搽咧，好似係最好嘅對佢啲皮膚。咁係啊，日頭咧我哋通常會餵奶粉啦，夜晚咧就會餵翻母乳嘅。咁咧因為咧之前咧就覺得奶粉就襟飽啲嘅，咁就以前夜晚都會餵奶粉啦。咁但係後尾咧而家佢大個仔啦，就啲腸啊，如果夜晚食奶粉咧，佢啲腸會喐得勁啲啊。咁發覺咧飲人奶咧，佢啲腸會好啲喎。咁啊變咗而家夜晚就會餵人奶咧，令到啲腸平靜啲咧，咁就會瞓得好啲咯。好渣，唔係成日掃到佢啲風出嚟嘅，係咪我溫柔得滯啊仔？哎呀，咗啦！魔鬼笑聲，哎呀，好大泡啦啲尿。佢啊，因為男仔啊，有陣時咧一瀨尿咧就會咧屙到周圍都係。好，搓完先啊，我都識㗎呢啲。搓一搓完，跟住咧轉側身，唔好遞起腳啦。以前就遞起腳，而家轉側身嘅。咁就墊好咗呢塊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探討下今次開大定開細啦。開咗大啦，咁就準備咧，咁就用呢啲棉濕少少，咁就準備幫佢抹屁，要抹乾淨啊！啲罅尤其是〜個咕咕啦，跟住就劈膏。哎呦，咁多皮嘅你！我咧通常咧會揾兩隻手指公揩，跟住咧捉住隻腳仔就擦。搞掂。係啦，等陣。係啦，換完片要食多啖奶係咪？好啦，喂，你唔跟氣嘅？頭先跟氣應該掃完風你瞓覺嘅喎。有少少手軟啦，擺咗過嚟呢張 high chair 度，等佢攤多陣先。唔知做咩咁 active 啊今日。喂，康家豪，你知唔知咩事啊？走，搞唔掂啊，送返原廠先。笑笑呀，哎呀，好啦，煮咗一陣啦，頭先都搞咗好耐啦，咁我哋而家大滾佢，擺入個燜燒煲度咧。咁咧，我哋下低咧有一烹咧係糖水嚟嘅。琴晚就係飲呢個，琴日個湯包就係個糖水，正嘅呢個，唔知點雪耳紅棗阿膠。咁啊，今晚滾翻佢又再飲，而家就擺埋個湯落去，好正啊！兩個煲，本來就可以擺一個呢個大煲嘛，咁我哋而家煮嘅份量唔會咁多，可以兩個呢啲細煲。咁啊，冚埋去，晏晝有得飲。
翻咗原廠保養啦，嗰邊搞得好好地啊！看更1號睇住而家咩啊？食晒啊？要獎啊？要？唉，你想獎咩啊？呢個啫，試啊！手，好啦，要獎啊！完咗保養嘅同時咧，搞掂埋個細路，咁我翻嚟廚房咧就整翻今日個晏仔。今日個晏仔係 B 哥米線，咁啊開工，快手搞掂啦，唔講咁 detail 啦。米粉、蒜頭，最緊要有呢個叫咩鹹菜，咁但係唔使咁大嚿嘅，我哋得一半。仲有呢個本來諗住煲湯用嘅，攞少少嚟洗下先。嗱，醃一醃去，例牌鹽、胡椒、生粉，落少少水。煮咗啲米線先。豆瓣醬，不過有人唔食得辣啊，要落少少啫。差唔多，灒啲滾水落去。我哋冇雞湯喺度，唯有雞粉，車埋啲鹹菜落去，少麻油，車翻啲米線落去。平時用肉碎嘅，頭先快手就用肉片啦，因為冇但係肉片咬落去幾好味，又咬口啲。係咪醒啦！喂，阿 B 醒咗，我剪片剪到嚟呢度先啦。嗱，等下一集。換埋片，餵埋奶下一集啊！好啦，咁就條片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撳埋鐘仔 follow IG Facebook 討論區嘅 Discord 嗱，有柯拿零食基金可以加入成為柯拿之友 YouTube 會員，咁就餵奶先，係咪啊？咩事啊？好慘啊，係咪啊？好係你啊！哎呦，邊個？哎呦，安咕啊！啊烏啊烏！哎呦！剪緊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其實大個咗好多㗎啦。係啊，你唔係幫手。